香港好多古蹟都會出現喺唔同嘅影視作品入邊，眼前嘅呢一個建築，你又記唔記得喺邊一套電影入邊見過呢？呢一個位於粉嶺嘅香港青年協會領袖學院，屬於3級歷史建築，喺度拍過嘅電影眾多。皆因呢一度曾經係新界最早嘅裁判處，今次就等學院入邊嘅職員同大家導賞一下啦。咁我哋依家身處嘅呢個位置啦，其實就係新界裁判處嘅入口啦。佢上面會有3個名稱嘅，最頂咧會有粉嶺嘅地方法院啦，中間新界裁判處，去到最底我哋香港青年協會領袖學院。咁其實當其時咧，我哋喺呢度係1961年嘅9月2號成立嘅，咁亦都係當時正式開放俾公眾作為我哋新界區嘅第一間裁判法院啦。但係及後咧，因為要處理嘅案件不斷增加，而嗰個判嘅刑期亦都唔同啊，咁就變咗亦都會有我哋地方法院嘅功能。咁之後就去到2018年活化咗咧，先成為我哋香港青年協會領袖學院嘅。而我哋呢度嘅地理位置咧，望出去其實全個都係我哋粉嶺嘅行政中心區嚟嘅。咁所以會有稅務大樓啊、警署啊、消防局，全部都喺晒呢個圈圈嗰度。好，今日我哋而家呢一個地方就係前拘留室啦。咁前面嗰3間咧，其實都係俾男性嘅。咁依家都改建咗成為一啲新嘅我哋嘅一啲研討嘅房間啦。咁我哋可以行入去呢個原裝復修嘅拘留室度睇睇嘅。咁呢個拘留室咧，主要係俾女性用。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哇，一個咁寬敞嘅地方，其實都好舒服喎。但係其實咧，喺高峰嘅時候，呢度會有20-30個被告啦，同時間都會喺晒呢一個拘留室入面嘅。而呢一度咧比較特別嘅咧，係我哋冇一個洗手間嘅設施喺度，就同一啲新式嘅拘留室唔同啦。咁因為始終都係我哋最早期嘅一個法院嘅一個裁判法院嚟嘅。依家咧，我哋就嚟到2號法庭嘅。咁呢度咧亦都相信係大家最熟悉我哋學院嘅其中一個地方啦。咁呢度咧曾經係正義迴廊同毒舌大狀嘅拍攝場景啦。而咧喺我哋嘅法官席啦，其實嗰張凳咧就係由毒舌大狀嘅劇組留低俾我哋嘅。咁我哋呢一個法庭咧都非常歡迎大家可以入嚟啦。咁啊敲敲我哋嘅法官槌，扮一扮法官，亦都咧台面上面會有唔同嘅一啲props 啦，大家都可以喺呢度做一啲打卡嘅活動嘅。咁好多人咧都唔知咧，原來法庭咧仲可以通去一個神秘嘅地方，就係我哋嘅裁判官走廊啦。咁其實咧喺我哋法庭側邊嘅呢個小門口咧，就係法官佢上庭嘅入口嚟嘅。咁而出嚟咧，又係另一個好靚嘅打卡點，就係我哋嘅走廊啦。咁可以見到當時咧，黃子華咧就係喺呢埲牆上面有個食煙嘅鏡頭㗎啦。咁喺我身後嘅地方咧，就係前1號法庭。咁依家咧已經改建咗，成為數碼辯論演說廳㗎啦。咁呢一個空間咧，平時係唔對外開放嘅，只係會俾我哋內部作一啲學員嘅培訓啦，同埋導賞團嘅時候先可以參觀嘅。咁呢一個地方主要咧係做一啲比較高端嘅辯論嘅練習啦。咁所以咧，大家都會見到佢哋台面上配備咗獨立嘅咪啦，而上面咧都有唔同嘅鏡頭喺度嘅。咁同時呢一個空間亦都係唔少電影同電視嘅一個拍攝場景。咁我哋嘅焚城同埋執法者們咧，取景都有曾經用過呢一個地方嘅。其實香港青年協會領袖學院仲有好多場景都有唔同嘅歷史背景同埋電影故事，佢哋官方都有舉辦免費嘅導賞團俾大家參與。剩低嘅故事就留俾你哋下次親身去到現場了解啦。